啲馬迷就係話禮拜六即係通常買啲冷門啦咁。雖然喺我度做咗個數據嘅，其實近呢5次跑星期六嘅賽事咧，同埋星期日咧嗰個賽果咧就唔係話爭好遠嘅，即係嗰個派賽嗰方面。咁咧頭場係真係爆冷喎嚇，咁啊結果5號馬將條飛星就一出即勝啦。咁啊，奧爾文賀兒嘅組合就贏馬啦。有馬迷咧都留意到奧爾文咧今朝騎師王咧其實就落咗啲飛，咁一陣都有啲實力馬喺度嘅。嗱呢匹馬咧其實就3歲嘅紅馬嚟嘅，佢係全組賽事入邊其中一隻未閹嘅馬嚟㗎。咁啊3歲紅馬都贏到啊，不過呢個賽事水準咧就唔係太高，因為見到佢時間都非常之慢，57個幾啊，同埋可能落咗啲雨啦。咁你見到之前正路賽咧，就電視機即係貼內欄嗰邊啲馬咧會好啲。咁如果係咁咧，第2場喺轉彎嘅路程咧，可能內檔馬就會佔優啦，即係貼近內欄嘅位置。咁呢場就有幾匹嘅細馬就好似控制大局咁啦，係啦，咁啊繼續等阿 James 講下先。好，咁咧翻到嚟呢個第2場嘅時間，咁我自己咧就有一隻係同佢留意嘅心水嘅，咁但係4號嘅朗日自強啦。咁咧頭先奧爾文都有開始有成績啦，咁今日食住個勢咧，對佢都幾有信心嘅。咁同埋咧，文嘉良啱啱星期3都歸完啦，咁今季初出咧，其實朗日自強咧都奧爾文其實 win 過㗎啦，都攞過第2。咁當時啲檔位其實都係5、6檔呢啲位置，咁今次咧都係6檔，同埋呢個組別嘅馬其實咧就味道好強嘅，咁所以咧其實都可以睇翻啲有跑過途程、有贏過嘅馬，都可以作個 reference 啦。咁所以4號咧，我係對佢都有啲信心嘅。係啊，咁啊我都認同，我覺得如果結合臨場咧，朗日自強係4選要揀嘅馬路。嗱呢匹馬咧其實本身喺澳門服役嘅，咁啊之後就因為澳門馬場就結業啦，咁就運咗過嚟香港啦。其實呢一紮嘅澳門馬咧，資格係幾強嘅，譬如佢啦，或者你會見到之前嘅首都再來啦、開心宇宙啦。等等，呢一批馬咧，其實隻都識贏，係有一隻粗傷咗嘅啫。咁朗日自強亦都係識贏嘅馬啦。雖然講香港係1邊馬，但你留意喎，佢贏馬係贏1400，而家好多1400嘅邊馬縮落嚟1200都會有啲級數。嗱，同埋咧落咗少少雨粉嘅話咧，澳門馬即係喺澳門出過賽嘅馬咧，通常咧會有啲優勢，因為佢哋嗰戰鬥經驗咧就比較多少少。咁啊，今朝我都有揾過其中一個馬主啦，咁佢就早2日就生日，咁佢話都有啲信心嘅。咁啊，4號馬朗日自強我哋就揀咗先，跟住就到佢啦。第2場呢個賽事咧，我就會揀7號川東牛澳社區，即係莫雷拉柴嘅。咁一檔雖然隻馬應該未必會跟到前啊，或者可能有少少側車，咁但係以莫雷拉嘅本事咧，反而我覺得有機會喺波士位守住個靚位咧，最尾嗰段仲可以爆到上嚟，可能都會有發生嘅。係啊，其實前一仗咧莫雷拉跑咧，嗰日係大熱門嚟嘅31萬，佢話跑8局，咁啊結果就跑到第5啦。我哋話真係抽咗個1檔，咁啊早段應該慳到位啦。今日咧隻馬就喐咗啲架撐嘅，咁就除咗個眼罩俾佢啊嚇。咁我哋話真係希望出走咧就唔好太慢。上一次就莫雷拉請假啦，用下佢個嘅，咁啊好似唔得點講，抽咗個1檔咧可以揸下啦。好，咁啊再跟住揀落去咧，嗱2號嘅馬前咁都係2號嘅馬啦，咁啊又係自跑馬，其實已經連場爆棚嘅啦。去到4班咧，我覺得同日咧爭，上一次佢試跑馬咧，際遇其實係一般嘅，咁但係一翻佢嚟咧嗰個時間啦，佢哋馬都幾好嘅，係啦，咁啊馬前燈我哋就揀馬，再數到落去就包埋袁幸儀話每嗰隻馬啦，嗱頭場嘅莫雷拉、袁幸儀、奧爾文都上咗名，咁我哋3個騎師都揀晒包埋我奧馬，咁啊北地電馬去到呢個班，咁咧袁幸儀應該都係揀喺前就，因為外尾呢啲馬咧放頭應該有啲優勢嘅。咁不如呢場就交俾你做頭啦，即係話我哋係1、2、4、7。係啦，咁最後嚟講就係1號北地馬、2號馬池登、4號朗日自強、7號川河社區。係啦，嗱，如果再數到3、4重彩配腳咧，一隻最睇唔透嘅馬就5號馬其登，因為呢隻馬咧又係啲佢上次上咗1400唔啱跑，但係1200本身幾硬淨嘅馬，咁但係我哋4選咧就未揀到，咁呢場都包咗啲前置型嘅馬嘅，譬如北地電馬呢啲，亦都有1號上馬就係馬池登呢啲，同埋咧我哋揀4匹馬咧都係靚檔嘅，4隻馬都係頭6檔起步㗎嚇，咁但係呢場都係跳埋有啲優勢。唔該曬兩位，好，咁我哋就邊食邊傾喎，唔該曬。大家贏嗰啲。好，賽果係幾正路嘅嚇，1搭2，咁啊臨尾咧仲係落到大熱門嗰個北地電馬，
可能咧都見到啦，個場地咧又有少少雨粉啦，都係等前面走啊脫欄嘅馬好啲。咁啊結果咧賽果亦都係嘅，第2場賽事嚟，而家跑第1名北地二馬元幸耀就其實3檔起步，跑第2名馬池登5檔起步，跑第3我哋都話即係呢隻就比較睇唔透啦。佢跟住喺放頭馬後邊就好好跑，奇異高升就第3，咁啊朗日志強就恰如其分跑到第4啦。咁啊如果朗日志強即係過咗終點之後嗰步，其實都過到奇異歡升啊！呢啲馬咧長期其實係好有戰鬥能力嘅。咁你咪留意翻啊，莫雷拉今日跑2場賽事，2場都有獎金嘅，頭場就上名，第2場川河石嗰其實走勢都 OK 嘅。咁呢啲馬大家圈起佢啦，方家柏爭緊冠軍練馬師，好快就會再同大家見面㗎啦。好啦，嗱，跟住咧第3場就5班千四，5班千四咧今日得1組嘅啫，因為5班千四不嬲個編制其實就唔算特別多㗎嚇。咁啊出馬當然都好踴躍啦，係滿額嘅。但係亦都暫時有潘頓嘅狀態，6號馬智勝大將嚇。好，咁另外咧嗱有隻馬咧，可能因為係放頭嘅關係咧，就有啲飛嘅。落咗少少飛嘅12號馬肥仔精神，好耐跑唔翻，但係呢隻應該會等喺前面走嘅馬，加上今日咧轉咗少少配備，就有啲飛㗎嚇。過咗關之後，暫時獨贏都係得6倍嘅啫，咁呢隻就會放頭嘅。呢場咧我就覺得冇第2場咁純粹嘅，咁啊睇下大家有啲咩心水啦。所以大二就57蚊，係啦，咁啊大家俾 check 先。我決定第3場交俾 Karen 先。咁第三場咧，我就揀2號海船行運啊。海船行運係啦。咁黃寶嚟拆旗啦，4代就守住好位。咁季初咧係呢個路程贏馬，落咗班咧可以1時嘅啦。咁同埋睇翻記錄啦，佢田草最佳上名率同埋路程最佳上名率絕對都唔差嘅。咁就好有信心都可以攞到頭三啊！係啊，呢隻馬咧其實能力雖然唔係好高，但係好夾黃寶嚟嘅。因為黃寶嚟其實第1次贏到1400米或以上嘅賽事咧，其實就係當其時憑呢隻馬咧，25年9月嗰陣咧係攞到嘅。咁啊呢隻馬火拍黃寶嚟咧，歷來咧就跑咗5次，就1冠2亞嘅。咁啊元幸耀贏完馬，加黃寶嚟咧都會唔會贏翻場啦？季尾不過我哋頭先咁講啦，有啲減磅啊，支持下啲生力軍有啲優勢嘅。2號馬就揀咗先，咁你咧2號之外咧，我條馬隻心水就係10號朗日雪風啊，都係方家拍成呢個莫雷拉呢個組合啊。咁咧見今日咧個勢都唔錯啦。其實咧呢隻就係跑馬里馬嚟嘅，但係以前其實喺沙田跑同程咧係有攞到第2嘅。咁今次配翻莫雷拉咧，咁見到今次雖然外檔12啦，但係其實佢個果係唔重嘅125磅，呢一隻都有機會入圍啊！我覺得。係啊，朗日雪風咧其實一隻體型好大隻嘅馬嚟㗎。咁其實佢咧唔係淨係快活高喎，咁啊季內咧田草咧都試過有啲驚喜啦。咁就兩邊嘅場地其實都得嘅，因為呢啲馬都叫做比較成熟啦，6歲嘅中年馬啦。咁啊連續2場都有獎金名次嘅，好大隻㗎，隻馬1260磅。我都覺得咧，如果佢咁大隻咧，抽到外檔咧，反而無不可嘅，可以慢慢壓埋嚟。但係留意翻，如果你買呢隻咧，佢就幾大機會會走2段嘅。我預計肥仔精神咧可能會早段慢慢壓埋，咁啊朗日雪風喺個入邊1格起步，睇下會早段盡量頂佢啊，定係可能會走2段，等隻馬舒服啲咁樣跑啦嚇。咁有莫雷拉係真係跑高好多嘅，嗱，即係唔係話因為莫雷拉而刻意去賺佢。你見其實近呢幾日莫雷拉就算佢有啲馬唔上名嘅，佢冇跑錯，頭2場其實佢亦都發揮得好好。咁啊呢隻咧都包埋，咁啊跟住呢隻咧比隻馬好大家啦。雖然呢隻咧就係攞頭上，但係個評分應該真係差唔多。5號馬銳一其實以前係4班頭馬嚟嘅，自購馬身份，哇轉咗俾貴福特之後贏極都贏唔到，成日咧就隔住一場冇得上嚟。咁你話前面如果扯得夠快咧，老實講佢去到呢個評分咧就131磅咧，5班咧應該好賺。今日隻馬咧除晒所有配備嚟跑嘅，咁啊5號馬銳一我哋都包翻啦。好，跟住就包埋潘頓嗰隻啦，智勝大將啦，又係轉咗啲配備。呢場咧如果你睇個配備表咧，好多馬嗰啲架撐咧都有啲更改㗎。智勝大將我覺得其實個評分又係差唔多㗎啦。呢個路程亦都跑過1次第2，咁啊潘頓一路咧執住呢隻馬唔放嘅。即係好重視呢隻馬，沈集成咁啊爭緊冠軍，睇下今日咧都可唔可以現贏翻場寶貴嘅頭馬啦。好，咁啊呢場賽事即係綜合我哋就冇第2場咁有心水嘅，但係呢4隻馬互串希望咧都包得到啊。咁就2、5、6、10嘅2大師傅加埋阿寶嚟，我哋都包咗。係，我有一隻
配腳可以提供一下，好啊係好啊咧8號巴閉佬啊。呢隻都好喎，抽到嘅一檔。係啦，冇錯，佢個檔咧太靚啦，今日咧貼欄走都有優勢嘅。咁見到之前其實4班1400米咧都有跑過入位嘅喎。咁128磅其實唔重啦，又係呂健威同奧爾文組合。咁呢隻咧我都係留意一下嘅8號巴閉佬。係啊，我都覺得呢隻可以啊，今日亦都好重飛啦。都講啦，呂健威今日電馬之王嘅大熱門一整成首個馬喺度嘅，係啦。咁呢隻我哋就攞嚟做邊線嘅配腳啦。咁啊綜合就交俾你啦，即係話我哋就25係啦，2560，咁啊你話包埋隻8 2560，跟住包埋隻8就4重彩腳嘅。係。張詞嘅交俾邊個？綜合咗先。哦，綜合咗。好，咁我哋綜合提供嘅係2號海船幸運、5號銳一、6號智醒大將、10號朗日雪峰，再加埋配腳8號巴閉佬啊！係啦，咁啊仲有10分鐘開跑就5班1400米，咁睇睇呢場邊隊騎練可以贏下啦。唔該曬兩位。好，贏下啲。嗱，連續2場賽事都開大熱門，但兩款馬咧都唔係格嘅大熱門嚟㗎嚇，即係話落飛馬嘅成績咧幾好。咁我肥仔精神可能都係一隻前置型概念嘅馬，減分亦都多啦。頭先都講，因為咧佢今次轉咗啲大衫嘅，初搭開同眼罩上陣，咁結果咧。唔係話自己一隻帶自己去放，咁翻到嚟咧都贏到馬，咁但係當然咧佢都係睇過好有利嘅位置。嗱，朗日雪翻落嚟咧完全冇搞錯啊，出閘好成好快，隻馬又大隻，慢慢挨入嚟馬呢條欄啦，咁但係隻馬就散得快啲。場賽事咧，我覺得要天喜運能失咗咁耐咧，佢有權利佢失咗好耐咯，係啦。銳一咧我就覺得冇乜成本啦個跑法，即係今日你都係等前面走人啊好啲，佢轉個彎咧就好闊嘅，其實臨尾都追翻幾多失地。另外有隻馬咧走晒光啊，即係東星苑咧唔係好騎到話臨尾係以一個極強嘅後勁走勢咧，突咗上嚟咁就入咗一個第4位啦，變咗4重彩咧都好翻好多，因為佢係大膽好多嘅。好啦，第4場又跑翻1000啦，佢後場新馬場跑1000咧，頭先都講過啦，走近內嚟即係電算機嗰邊嘅馬咧係頭馬嚟㗎嘛，咁而呢場大熱門支付咧排位嗰日我哋就心諗哇收咗個1檔冇喎，我搞啲咦，但係可能結合臨場冇乜所謂喎，可能1檔仲好跑啲喎，同埋結合埋咧呢一個欄位前季到而家私人嘅統計咧，1檔馬其實上面咧有23%，咁啊所以都可以呢就我會揀嘅。咁啊另外仲有啲咩可以撚嘅馬咧？知道你都繼續支持袁慶耀啊？係啊，冇錯啊，我今日見咗佢嘅小粉絲，咁咧我嘅心水就係7號極速神影嘅，咁咧見到阿袁慶耀前幾場咧都有上名率啦，咁上次其實跑4班1000咧都係袁慶耀騎嘅，跟住飛來霸、閃電小子呢兩隻其實表現程度都幾高嘅對手咧，佢都跑第3，咁今次咧袁慶耀再搞7磅，超輕磅115磅，仲要排2檔，咁其實呢隻咧我覺得都值得一買嘅。係啊，因為今日都係好似入邊即係有個逆轉啦，跑頭場嘅1000米直路就可能內檔都唔係好聽嚇，咁啊極速神亦都係。我覺得會繼續彈嘅馬啦，上一次學你話齋飛來霸、閃電小子嗰組其實冇乜得點，最飛來霸喺前面開晒步，咁佢都穩奪到季軍嘅，咁啊7號馬極速神影又跟住到 Karen 啦。係咁跟場咧，我就揀3號凝聚美麗啊，咁係黃寶嚟策騎啦，咁同埋咧之前一次咧都係1000米嘅結果咧，咁今次雖然唔係啦，咁但係黃寶嚟嘅超級輕磅同埋第7度，咁所以呢場馬入邊咧都應該我會覺得似啦，咁所以係我覺得都可以順利有3嘅。馬房就贏咗馬啦，羅偉傑，咁佢咧呢1000積咧就喺快活嗰度累積嘅，咁啊轉到過嚟呢一邊，咁呢個路程我就跑2次就冇上過名嘅，但係個評分都差唔多啦。咁啊，亦係我哋都揀翻隻馬，佢之前好想贏啊，成日佢都仲都係跑 K，今次咧冇咁就想揀翻啲磅，咁兼且換咗一個幾好嘅同埋分球差過60啲嘅驚喜啦。有時咧落咗少少雨咧，但係如果經驗比較多嘅馬咧，都會有啲優勢㗎。咦，即係話兩位女將你哋自己都揀晒咯嚇，咁就一對嘅雷克就騎師嘅馬我哋都有，咁亦都包咗空洞嗰隻嘅支付。咁啊第4選我啱啱就有啲班底嘅指路位，其實上次我第4我一咁多7項嘅，嗰次我就揀咗佢即係3甲之選嘅，咁啊見到擺低咗個 case。
今次又係喐咗少少架撐嘅，同埋初港地啊！呢隻馬咧都考咗好耐門㗎啦，咁耐以嚟考過4次第二，呢個路程考過3個第二，一個第3㗎啦。4班佢有啲班底嘅，一號馬我要馬。嗱，另外有隻大冷腳咧，我覺得今次我就未揀到，但係大家可以留意下佢走勢。上次我揀咗，其實電子好好咧，2號馬咧係一隻外地賽績好亮麗嘅馬嚟嘅。其實嚟到呢個班咧，4班咧，我覺得隻馬好快會有啲用。文家良今日都即係有啲冷門馬，我覺得係可以留意嘅。萬利何澤堯親自幫佢咧跳咗2房，呢隻係大冷腳啦。好，咁啊呢場我哋都有啲信心嘅。1、3、4、7號馬極速神影嘅馬主咧係阿蔡家澤同埋甄子丹啊，咁啊唔知宇宙最強冇入場啦。好，咁啊交俾你綜合一下啦，即係話呢場就係1、3、4、7嘅。係啦，我哋嘅綜合提供係1號展豪威、3號形象美麗、4號之父同埋7號極速神影，再加埋配腳2號電子好好。電子好好可以留意下走勢啦。咁啊之父上一次就冷門身份受困輸俾隻4萬金，今次咧抽咗個1檔，應該就幾好跑嘅，就入邊嗰啲係啦。咁但係通常呢隻關場馬，暫時潘頓就唔算特別成實嘅，考到3場。好，另外咧又睇下一對嘅女子就係會唔會繼續喺呢場有冇表現啊？好，7分鐘啦，教咗大家好運贏嗰啲。而家你揸住個高齡嘅偷場，我真係中意白色嘅，我都明。我想佢再減慢下。你可以買下呢款嘅 Insta 嗰啲。最貴嗰陣時，我冇買，啱啱出嗰陣時。咁啊，今次咧就翻嚟曾經有個獎金嘅，直路1000路程啦。有嘅，就問。田泰安咧都報咗數據啦，因為今季田泰安跑咗20幾場直路1000咧，之前就未有馬贏嘅，係啦。咁啊，佢今次就係季內嘅第一次贏直路1000啦。但係你如果再有直路1000嘅賽事咧，大家留意下有個騎師嘅數據都幾差㗎。原來奧文咧季內跑咗14次嘅直路1000咧，14比0冇上過名喎。咁啊，第3口孖寶見我哋開出無畏傑嘅孖寶啦，一熱一冷，仲要因為咧呢個嘅肥仔精神咧落飛贏，所以口孖寶非常之好翻。咁啊，我哋隻膽啦，似乎就黑完未分啦，考翻第2，今日繼續都係華倉表現好啲啊，無畏傑夾住楚航2個電馬師，今日亦都係有買贏嘅。好啦，嚟到第5場賽事啦，呢場就應該咧純粹翻啲嘅，咁啊第2就係元氣嘅撞騎揮灑自如啦。嗱，啱啱禮拜3咧，師傅阿姚本輝咧就喺解安嘅時候咧，好似對阿妹有少少批評啊，咁但係今日咧都繼續交咗好多實力馬咧係俾佢跑嘅，咁啊暫時新勝馬啦就係大熱門，呢隻係咪等喺前面走？你覺得連接機會都幾大嘅機會？係，我都覺得係。同埋咧，上次即係呢隻3號揮灑自如咧，其實上次咧一出已經即勝㗎啦，佢要贏立得準短馬頭位咁樣，咁所以咧我覺得呢一隻熱門咧我都有留意一下嘅。係啊，因為水準其實都幾高嘅，贏緊立得準嗰啲馬都係叫做即係識贏過4班都硬淨嘅馬啦。咁其實佢咧今次咧個副磅咧總共就重咗7磅嘅，因為上一次咧就加咗6磅，係啦，咁今日就另外就再加多1磅，咁即係 total 咧比上一次就咧重咗7磅，咁睇下有冇機會打得。我覺得佢會近咯，但係你話個 V 咧28蚊咧就比較上熱啲嘅，咁睇下呢隻係咪都係等喺前面走嘅馬啦。好，咁啊跟住交俾 Kevin 嚟講下。係啦，咁其實我自己都係揀咗揮灑自如嘅，咁但係我覺得唯一擔心其實就係可能今次因為中外檔咧未必貼到啦，咁就全程就2女啦，但係如果克服到，我覺得都有機會攞第1嘅。係啊，同埋睇下早段咧，佢同最好玩嗰個互動啦。咁啊，最好玩都係出閘快嘅馬嚟嘅，尤其是蔡明少啲馬咧，好中意等喺前面走。咁學你話齋，揮灑自如，如果試下走2點望空，睇下今次一定係可能咁慢慢大嘅位啦。咁嗱，你話呢場咧有隻初出嘅馬啦嚇，隻老鼠班咧好快啊嚇，隔夜到而家咧咁一路都係700倍左右嘅啫。咁啊，呢隻都可以留意下佢走勢啦。你話見得出色性就難少少，但係應該都會行嘅。咁阿飛仔就揀嘅已經成日登場見開面嘅星辰高瑞啦，呢隻就係外鋪啊冷到見證歷史喎，今日同你哋嗱，剛才咧第5場賽事咧，咁啊君子就爆100幾倍嘅獨贏啊！咁咧我都查過啦，原來第4口孖寶咧，嗱其實已經係蝕咗水㗎啦，因為照成咧就過10萬嘅，而家第4口孖寶咧就係49548蚊。
咁咧就打破咗塵封咗26年嘅紀錄，係啦。咁啊對上一次咧最難嘅孖寶派賽咧就38,479，就係2000年嘅1月23號，你哋應該未出世，係啦。我就出咗世啦，但係夠18歲睇馬，係啦。咁啊都好誇張啊嚇，今日真係結果因為君子咧，你見到隻馬咧，其實之前咧毫無走勢嘅，對上咁多次出賽咧都係雙位數字名次翻嚟嘅，一係跑12，一係跑13，一係跑14。咁今日就突如其來走3碟望空，可能隻馬自己 happy 啦。華倉華將就繼續有好嘅表現，兼且捧走香港傷健策騎協會杯啊嚇。咁啊呢場頭馬哇都真係相當之難，繼續都係華倉有好表現嘅。咁啊新紅我哋都揀到啦，但係就其實入直路嘅時候都塞咗一段日子啊。好啦，嚟到第6場賽事啦，哇！雖然好難，但我都有少少滴汗啊，真係好開心。咁啊呢場交俾你哋先啦。好啊，我講先啦。咁咧今場咧，我哋決定繼續袁幸堯，係啦，13號全神貫注。咁其實咧呢隻馬本身係5班馬嚟嘅，咁因為喺5班其實好少甩前3嘅，咁一路殺到上嚟4班啦。咁上次咧雖然就跑第7啦，但係其實睇翻啲對手咧，對住開心老闆啊、死國先驅嗰個組別咧都比較強嘅。咁今次其實對住啲組別都唔係太強啦，仲要配袁幸堯超輕磅109磅，仲要6檔咧，我覺得呢隻馬可以留意一下嘅。係啊，咁啊全神貫注咧，其實佢踏入季中咧，一路喺5班嘅表現好準成。咁啊上一次咧就升咗上嚟4班啦，咁啊配個大師傅，結果就啱啱冇進金名次啦。咁配阿妹袁幸堯都啱嘅呢啲馬，因為經過4班唔夠爭嘅，咩條超聽講啦，109磅上陣嘅就全神貫注。嗱佢嗰啲跑法咧幾啱同埋幾好聽嘅，你見到佢頭先嗰陣時咧自己開心，全程可能走2-3點望空嘅馬一樣得。佢咧有時走歐西都會衝得幾好㗎嚇。咁但係今日咧條車仍然都係啦，即係頭馬嚟計咧，冇一隻係留到好後㗎，都係可能啲前置型啊或者首4、5位嘅馬咧會比較好啲。好，跟住到 Kevin 啦。係啦，咁今場第6場咧，我就會揀5號99為君啊。咁呢隻馬咧，暫時係呢個路程咧攞咗1個冠軍、1個亞軍。咁雖然喺呢批馬入邊咧，應該未必係最快嗰隻，但係咁樣反而我覺得係可以留前留後嘅。咁而且呢隻馬咧尾段嘅時間真係唔差，所以今場就會揀佢99為君。係啊，咁啊99為君就其實季中嘅階段啦，哇覺得隻馬狀態已經嚟咗啦，咁啊走到幫你幫佢，咁但係咁耐以嚟咧都係1邊馬，其實個評分咧又去翻個幾有利嘅水平，因為其實佢係自購馬身份，本身13班嘅，咁而家係4班，一個好手好重嘅磅位，希望中翼禮騎得掂啦。咁其實咧呢隻馬唯一一次贏馬咧都係中翼禮騎，都係贏得好精彩㗎。咁而家咧就集中幫佢繼續報田草千4米啦，換到啲賠率嘅。咁今日講咗啦，華將都有幾好嘅表現，有啲機會嘅5號99為君。咁啊呢仔就包翻莫雷拉嗰隻啦嚇，做人最緊要有情有義啦。呢隻咧都連番見用㗎啦。上一仗其實我覺得不可能嘅任務嚟㗎，花湖谷贏得咁靚，轉到過嚟3點啊，結果4班咧一樣爆到個好好嘅後勁，證明呢啲馬咧其實佢係踏入4歲之後咧就大熟大用嘅。抽咗個13檔，但係呢隻咧都係要喺歐西衝㗎啦。唯一就希望咧今日咧留得太後嘅馬表現就麻麻地，睇下有冇機會喺雷神跨下，今日可以跟翻前少少。咁啊11號有情有義包埋佢，再數到落去咧嗱，一係就包你1檔馬紅衣財神，一係就包翻隻大元朗同奧靈喎。咁你話計方咧，奧靈有時出閘就慢咗，希望咧寬頓繼續摸住唔放，出閘咧唔好咁禮計，快翻少少啦。係有少少失分馬㗎啦，過嚟過去都贏唔到，咁但係成個業務咧都合理嘅。下半場頭先講過啦，呂健威成手惡馬㗎，一陣咧手機邊埋嗰啲明星馬亦都會上陣，仲有喜慶寶嘅話雷馬咧咁都會上陣嘅。咁我哋包埋咗6號，即係寬頓莫雷拉袁幸堯，我哋都揀晒啊，咁啊再加多個終極禮。呢場咧就5、6，跟住之後咧就係11同埋13嘅。咁進行提供咧，就係5號99為君，6號龍奧靈來，11號有情有義，13號全神貫注。好，唔該晒隨便同埋聽話，咁啊睇下呢場賽事會唔會繼續係咁冷嘅喎嚇？唔通下隻孖寶又破紀錄？應該呢場有啲實力馬就會跑得好啲嘅。咁啊有6分鐘開跑，3T 次關嚟嘅。好，祝大家好運贏多啲，贏多啲。唔該曬。新入練馬之王已經好熱啦，下半場就一陣有啲明星馬上場，咁啊龍奧靈來都可以打開喺香港嘅勝利之門啦。
咁啊呢匹嘅4歲馬啦，其實之前就跑咗10次，最叻仔嗰次咧都係跑第2嘅，咁但係潘頓咧就一手唔放。今日咧出閘其實都唔係快嘅，咁但係中間打開咗，結果就憑後勁可以取勝啦。嗱，咁今日後上要喺呢啲位贏到馬咧，暫時都係得另外一隻啫。咁另外就跑第2、3名嘅馬將奧就冷少少啦嚇。另外你揀隻9級嚟講，其實都有翻啲接近嘅走勢嘅嚇。全神貫注咧就新望見，不過可能呢場就放得快一少少啊嚇。好啦，嚟到第7場賽事啦。嗱，今日咧都係啲華倉醒神啲喎，咁啊潘頓亦都有馬贏啦。呢組咧就都係杯賽場合嚟㗎，4班馬跑先導，聖佐治挑戰杯，咁啊繼續交俾兩位先，咁啊隨便先啦。好，咁咧我嘅心水係1號威武年代啊，繼續咧追住呂健威個勢啦。咁咧呢隻其實之前跑1004咧都跑得好好嘅，交得幾準。今季咧其實好少甩前3嘅。今次咧試下真情跑1006米咧，其實何澤堯配呂健威呢個組合都交得唔錯嘅，仲要內檔1檔。咁雖然就少重磅啦，135磅，咁但係其實咧呢隻馬之前咧係試過孭差唔多嘅磅數咧，跑過第2嘅，咁所以呢隻咧都孭得起嘅，我覺得。同埋咧可以後面慢慢攝上嚟，我覺得佢都會攝到上嚟嘅。係啊，同埋溫布年代其實前速都幾快嘅，睇下佢會自己帶定可能守黃金包雙位，因為何澤堯就唔係特別中意放球嘅。咁不過唯一嘅挑剔就今次就孭翻重10磅咯，因為上次就配阿袁幸堯，同埋就去到一個3-0嘅路程啦。呢、個路程佢就未上過名嘅，咁但係馬房就即係下半場攻勢頻頻嘅，咁睇下有冇機會可以起個孖寶啦。呂健威1號馬威武年代，隨便就揀咗先，跟住到 Kevin。好，咁今場咧我就會揀4號都靈冠星嘅。咁呢隻馬季咧季初嘅時候咧，中短路程咧都有一個冠軍一個亞軍。咁佢上次咧呢個路程就大熱輸咗啦。咁但係睇翻佢記錄咧，其實佢全程都係比較塞車。咁所以今次咧就俾多次機會佢，就揾佢做膽啦。我都係都靈冠星做膽，因為呢啲馬咧，希斯咧即係咁早安排佢，呢啲馬好後生嘅啫，3歲馬，佢咁早拱佢上去跑1006咧，應該係好嘢。希斯咧係季內少數嘅大倉咧，好多馬好早將佢拱上去一啲長啲嘅路程都跑得好，譬如你見中國心啊嗰啲馬咧，就係佢好早安排佢增程，結果都跑得好。咁呢隻馬咧，我諗佢都寄望甚殷嘅，而家仲係3歲，咁應該咧幾有一個可以進步嘅潛能喺度。今日亦都係有啲新嘅架撐落咗去啊，咁啊潘頓贏其他報文佢都醒翻啲啦。咁啊4號馬都靈冠星。嗱，結合埋臨場咧，今日咧頭先耍嗰啲魚場地咪比較鬆軟嘅，咁講話今日北半球馬就跑得特別好啦。咁不如睇下呢場有啲咩嘅北半球馬啦。嗱，6號馬爆出美麗就北半球馬嚟嘅英國馬，13號金鑽精靈就愛爾蘭馬。咁其實今日咧，你話個場地比較鬆軟咧，不如咧一對馬都要翻啦。咁啊，捷威當然都好啦，但係排咗個外檔又要後上咧，佢又成為熱門嘅時候，咁不如我哋進取少少。金鑽精靈咁冷，我覺得可以拖。佢始終都係一隻嘅新勝馬，睇下點樣克服個12檔。我覺得今日可能會懟翻前少少嘅。嗱，另外仲有匹馬咧，雖然我成日都話5棚至馬房成績就麻麻地，其實堅藏咧減分減到過晒龍啦。睇你信唔信嘅啫，而家42分，減多2分啊，下鋪落5班㗎。咁呢一隻就係大冷腳啦，作為好咁啊！呢場我哋都幾進取啊嚇，即係話我哋揀咗16，跟住之後就係下次係啦146同埋13。嗱，另外呢場咧，我預計有偏快嘅補充嘅，因為君達德喺度，跟住之後就另外有隻馬咧，以前成日漏姜㗎，隻馬好難操控啊！呢隻馬咧成日跑咧前面自己係咁射，加點巨星一定射㗎呢組配啊袁品賢，所以我哋包咗啲居中嘅馬，係啦，咁就14，跟住之後就6同埋13，14、6、13，好進取啊！呢場交俾你。我哋咧綜合提供係1號威武年代、4號都靈冠星、6號爆出美麗同埋13號金鑽精靈。好，咁就3天嘅尾關啦，祝大家好運贏多啲啊！贏多啲，繼續贏。唔知咩都包到啦，我哋金鑽精靈，即係係咯中邊咧，但係中唔到條 Q 啦。結果咧今日咧，因為個場地咧真係少少鬆軟，咁啊開咗好多北半球產地嘅賽區啦嚇，愛爾蘭馬啦又係，咁啊結果升上4班一樣冇問題啊，咁啊用放頭嘅跑法，改咗跑法梗係睇隻馬嚇，等喺前面走你見過開咗步，其實都冇乜馬可以追到上嚟，結果咧就捧走呢場嘅聖佐治挑戰杯。咁啊偉達咧嗱，佢個馬房咧之前大家睇新聞都知啦，季中嘅成績麻麻地，我呢個風水師咧又
去個馬房嗰度嚇，咁咧跟住咧真係有用喎，呢排咧贏馬多翻好多啊！咁其實咧你見到佢哋兩個頭先拉頭馬都好開心啦，因為其實 K 威森可以話係偉大啲後輩啦，南非嘅組合啦。咁阿拉豪姐 K 威森啦，佢自己都講就話其實佢嚟緊香港之後，偉大教咗佢好多嘢。咁佢話其中一招咧就係個康頭尼斯地方講話考法，佢話偉大同我講一樣嘢，你咧嘗試將啲馬咧學識放頭，咁你就有馬贏㗎啦。咁啊見到呢一場咧，呢個組合放頭嘅跑法咧就贏馬兼項杯啊嚇，咁但係都幾難㗎，10幾倍。洛菲嘅馬咧就有好表現喎嚇，跑第2名就啡登嘅好運年啦。葉楚航馬房啊成績非常之優秀，咁啊跑第3名都係前次跑法嘅君達德。好，咁啊嚟到第8場啦，嗱呢場高班少少啦，3班馬跑1200，亦都有啲馬咧係爭咗150萬嘅特別獎金，包括咧就5、7、8、9嘅。咁啊 Nick 仔成日都講北半球馬啊嘛，係咪？不如睇下呢場有啲咩北半球馬啦。原來咧就係有5號多威森德愛爾蘭馬。9號長勝隊長愛爾蘭馬，11號富國兄弟都係愛爾蘭馬，5、9、11都係北半球嘅賽區。咁你話另外咧，如果南半球嘅賽區咧，好多時都嚟自澳紐啦。紐西蘭馬咧，如果你話場地比較中意咧，可能會俾澳洲馬好。係啦，咁呢場有隻明星馬上陣啊，亦都係我傳嘅，仲3號3號馬手機標記。咁嚟講手機標記之前咁都交俾兩位睇睇下，你哋都好中意呢隻實力馬。係呢隻都中意嘅。如果呢一隻之外咧，要揀多隻咧，我就會揀11號富國兄弟啦。咁頭先講啦，葉楚航而家成績唔錯啦，都食住個勢，同埋咧佢都係愛爾蘭馬嚟㗎。咁睇翻今日個形勢都幾適合跑嘅。咁另外咧，其實一直都係蔡明少騎開佢㗎啦。咁其實1200都跑慣跑熟㗎啦，人馬合拍度都幾高嘅。今季咧入3甲嘅成績都係蔡明少得姜，咁配翻佢，仲要2檔，再輕磅116磅，咁呢一隻咧我都幾有信心嘅。同意啊，基本唔錯，我覺得富國兄弟係要揀嘅馬嚟嘅。嗱北半球馬啦，跑法主動啦，嗱佢咧就贏馬個波幅真係巴閉，60分報3班，堅尼馬主大來150萬特別獎金。咁啊之後就回順翻啲評分啦，但係其實佢對上4仗咧都有獎金名次翻嚟㗎。咁啊上次跑到個第2抽2檔，可攻可守喎呢隻，今日個地應該啱佢跑嘅。咁啊手到富國兄弟我哋揀埋啦。咁啊手機標勁有幾勁啊，唔使多講啦，出到4節就3冠1季嘅。上次拖上嚟3班，自己等隻馬大放翻嚟，好輕鬆咁贏馬嘅。3歲仔嚟嘅啫，咁啊預計呢隻馬咧前景非常之亮麗，同埋睇下下一季咧有冇機會喺呢4歲第2進軍嘅。你見到喺下半場成手號馬喺度啊，仲有尾場隻喜慶寶啊。咁3號馬咧就我寫俾投資站嘅全日重心嚟嘅，即係3搭11我哋揀咗先，跟住就到 Karen 啦。我自己都一嚟一定係揀3號啦，咁其實除咗3號之外咧，咁我覺得咧6號咧都有啲心水嘅。轉倉喎呢隻馬嚇，轉咗俾猶大嘅幸運多彩，騎師都贏咗馬咯喎，今日。咁因為其實開心啦，咁同埋同程嘅只不過都有跑過2次係冠軍嘅。係啊，呢個路程其實好準嘅，1200米跑4次2冠1季，我都認同 Kevin 講，如果冷門咧，其實呢隻可以拖嘅。咁今日咧就喐咗少少價差，因為轉咗俾猶大嚟啦，之前喺民間馬房嘅，今日就剝咗個眼罩啊。咁啊猶大嚟講，因為新加坡就唔算好多嘅，咁冷門如果好啊，可以揀埋呢一隻啊。咁啊跟住，既然我哋咁進取，咁不如第4選包另一隻嘅北半球馬啦，包埋隻長勝隊長啦。佢都拋緊門㗎啦，試過有一次我都揀咗㗎啦，法魯谷爆攬入嚟即係跑咗個第2個鋪。主尼沙田咧，其實隻馬減咗啲分咧，差唔多啦，孭住個聽過118磅，打5牌子可以爭啲成績，馬主大來150萬特別獎金啦。好，咁啊仲有9分鐘開跑，咁啊交俾 Julian 講講我哋嘅做心水，有冷有熱嚇。但手機標勁可唔可以再大啲成啦？咁我哋就係36，跟住就係91嘅。係啦，3696啦，我哋呢個題目咧係3號手機標記，6號幸運多彩，9號長勝將軍同埋11號富國兄弟。係啦，睇下啲北半球馬係咪真係咁旺啊！好多場咧都係愛爾蘭紐西蘭嘅馬嚇，咁就因為頭先講過啦，紐西蘭馬可能會咁手機標記紐西蘭馬嚟嘅，睇下可唔可以再大一成？呢隻馬咧好多 fans 嘅，我已經知有啲馬迷朋友咧問定呢隻馬第日馬會唔會幫佢出啲公仔啊咁啊，因為預
預計個前景應該好亮麗㗎啦，73分啊！好，咁睇下明星馬可唔可以再大啲食啦？祝大家好運，贏多啲！兄弟啦，又一隻愛爾蘭即係北半球嘅馬咧入咗嚟跑位置。另外今日咧楚河馬房成績相當之好啊！好多場冷門嘅位置咧入咗嚟㗎啦。好啦，嚟到第9場又跑翻直路1000喎。今日第3場嘅直路1000米賽事，而呢一組咧就最高班嘅3班馬。換句話講，又係有啲馬競逐緊自購馬場出賽嗰個獎金150萬特別獎金啦。分別就係8號、9號、11號、13號嘅8、9、11、13。如果贏咗馬會有150萬特別獎金啊！嗱，呢個特別獎金咧，如果贏到嘅話咧，係馬主淨袋㗎，係唔需要分俾馬會嘅。好，咁啊，又嚟直路1000啦，聽聽兩位嘅心水。係。咁我講先啦，咁我咧其中一個心水咧就係1號會長之寶啊，咁咧就今季初出其實已經攞咗3場第2嘅，上一場咧見到有進步 win 埋，係啦，咁都係原阿姚執姜嘅，咁其實好少甩前4啦，今次咧其實仲要減10磅125磅，咁雖然就中檔位6檔啦，但係呢隻馬其實多數咧都係中檔位後面慢慢攝上嚟嘅，咁我覺得呢一隻英國馬又係有優勢啦，咁所以咧一定要揀啦呢一隻。係啊，北半球馬嚟㗎呢隻，咁啊新星游勇啦。雖然佢就未試過打贏嘅，咁但係咧佢就好夾一啲減磅嘅女騎師嘅。上一季咧，阿黃寶妮又幫佢贏過啦，咁今季袁幸堯都冇問題啊嚇，亦都喺上次度贏到嘛。同埋佢贏好平預兆幸運堂，其實都幾高水準嘅。韋納馬房今日亦都贏咗馬天皇杯，咁啊1號馬就係上面嘅推介，跟住到聽聞啦。係咁今場咧，我就揀7號團結勇士啊。咁佢贏馬嗰2次咧都係喺快活谷嘅，咁轉翻過嚟沙田1000米咧，我覺得可以試一試啦。咁同埋佢呢個路程咧都唔係未試過上名，咁就可以搏一搏。係啊，呢個路程其實佢跑過5次，一個第2，一個第3嘅，都幾準嘅。咁啊7號馬團結勇士，同埋佢都係一啲唔會留到太後㗎啦，縮翻落嚟跑1000，可能都係啲3、4位啊嗰啲咁樣啦，都幾灌注嘅馬嚟嘅。頭先都講過啦，今日其實抽咗直路抽咗內檔都唔係好怕，呢種就有足夠嘅補充嘅。咁我就揀8號嘅馬啦，我揀13號馬幸運堂啦。嗱，馬房今日就好旺啦嚇，無偉傑起咗個孖寶，咁幸運堂咧其實都敲緊門㗎啦，又係有150萬特別獎金，對上2仗都已經有位置。咁上一次咧跑轉彎嘅途程咧，輸俾增強傑出雷霆，我覺得係幾高水準嘅賽事嚟嘅。今日縮翻落嚟跑1000，又係轉咗少少價差啦嚇。今日咧俾咗個新嘅配備呢匹馬啦，睇下會唔會有啲新鮮感。因為無偉傑馬房頭先2匹頭馬咧，都係俾咗個新嘅配備匹馬㗎嚇。咁啊13號馬幸運堂，我覺得可以擺翻嘅。嗱，剩翻咧仲有一個選擇咧，其實我會喺幾匹實力馬嗰度揀嘅。嗱，路徑咧就幾次熱門㗎啦已經，咁但係有啲咁多失望。但係阿羅富全就有馬嘅。大愛無疆咧，廖康明今日咧就好似手風唔係特別順。咁不如就巴莫雷拉啦，星運傳奇啦，因為呢匹馬就其實直路1000一出已經贏啦，咁啊減翻少少分咧，今日抽咗個外檔應該就幾好跑嘅。另外有兩匹馬想品牌下嘅，嗱14號馬飛來閃耀咧60分馬啊嘛，佢可以報4單嘅，但係佢專登為咗高啲獎金報3單嘅超輕磅啊。另外仲有一匹半馬本來都有啲飛。2號馬米奇咧，可能大家睇排位都會覺得係咪睇錯啊？呢隻馬以前跑到成1600，跟住慢慢縮翻落嚟㗎嘛。點解會報1000咧？可能因為隻馬咧而家開始踏入5歲，想俾啲新鮮感佢。嗱，但係呢隻馬第一，佢係北半球馬；第二，佢喺外地嘅時候咧，其實佢係贏直路㗎。因為佢喺雅士谷嘅時候咧，1600米都係直路嚟㗎。咁呢啲可能係一路騎兵，只不過我哋位置唔夠就冇擺到64選啫。好，咁啊呢場我哋就有冷有熱啦，咁啊交俾阿徐 V 綜合一下，即係話我哋嘅提供就係4號、7號，跟住之後就係啦13係啦，同埋1係啦14。跟住之後就7同埋13，14、7、13。係啦，綜合提供1號會長之寶、4號星運傳奇、7號團結勇士同13號幸運堂。好，咁就祝大家好運，贏多啲嚇！贏多啲。好犀利啊 Kevin 啱啱咁咪揀到隻團結勇士。哇！今日咧發現咧啲華倉，尤其是下游嗰幾個倉咧，成績極佳啊嚇！咁今日華倉表現異常突出。
其餘咧華倉以外咧得賀賢有馬贏嘅，反而咧前列嗰4位練馬師廖康銘、方嘉柏、沈集成、希斯，今日表現咧都相當一般，而家係好似踢波0-0啊嘛，而家0-0喎，佢哋4個嚇，咁啊輾轉咧嚟到最後2場嘅賽事啦，今日馬場都大吹冷風，我頭先都略計過，如果計翻個平均數值咧。今日咧都幾肯定係全季最冷嘅 V 嘅一日啊！你如果除翻開嘅，因為又有70倍，又有100幾倍，又有20幾倍，又有10幾倍，都好冷啊！今日啲賽果，咁啊如果支持華倉啲朋友，今日就應該有啲斬獲啦。嗱，尾後2場咧就呂建威有一對嘅實力馬，2隻明星馬咧都登場嘅，呢場就冇你拍檔。尾場就係3出3捷未輸過嘅喜慶寶啊嚇，咁啊2隻馬當然咧都有飛啦。咁啊呢場賽事我有另一隻全日嘅重心嘅。咁不過咧，等2位靚女講講你哋心水先。今日成績都好好啊，你哋係隨便先啦。好啊，咁咧我嘅心水咧就係2號火悟空啊！呢隻咧係我成日都會見到呢一隻馬名，就一定會揀。上次你有冇份中啊？上次有贏馬克服到呢個3班喎。係啊，上次仲要外檔13檔，後面跑上嚟都贏得幾靚。同埋咧，佢見到佢都有跑贏過安都同埋開心勇區，嗰個爆發力係唔可以睇少嘅。同埋咧，今次雖然重磅過上次少少啦，咁但係其實呢隻馬咧係唔怕重磅嘅。之前孭住135磅咧都邊過機械之星、滿樂城呢啲馬，咁所以咧呢隻馬一路再進步緊啦。咁我覺得呢一隻我都會留意一下嘅。係啊，嗱，同埋輝哥呢隻馬咧唔俾阿袁幸堯跑，俾翻個大師傅跑咧合理嘅，因為呢隻馬咧係真係即係要啲可能好力量型嘅騎師啊，慢慢可以散得喐佢啊，憑啲後勁去取勝嘅。咁但係當然啦，嗱結合埋個臨場咧，今日就大後上馬就唔算好好表現，咁所以佢贏完馬咧，其實加咗7分之後，今日都有11倍，咁2號馬火悟空就揀咗先。咁呢仔咧全日嘅重心咧，我就揀一隻3號馬安都嘅。嗱，雖然話今日啲大倉好似冇乜料到喎，蔡約翰又即係表現都一般喎咁樣，頭先亦都輸一隻熱門啊難得叫。咁但係安都咧，我覺得係其實持續一路有進步嘅馬嚟。你留意翻呢隻馬個部署，蔡約翰咧幫佢安排增程上咗1600之後咧，一路等1600啲路程路唔使跑1400。佢咧就之前已經贏咗個150萬特別獎金啦。其實4歲正式踏入大勇期，上一次咧用韋紀力咧際遇一般，咁啊希望報文就醒翻啲啦。所以呢隻馬咧回飛，因為騎練今日都好，但係就我寫俾投資人本身全係重心嚟嘅，咁我揀3號安都，企人哋咧。我咧就揀4號狐狸拍檔，係啦。咁何澤堯咧，就其實係何澤堯啦。咁呢隻咧亦都係可以穩贏嘅馬嚟嘅。咁同埋佢跑咗6次，唔係第1就係第3。咁上次咧跑1400米咧都係攝住位都可以贏喎。咁今次跑翻1600就應該多翻少少喘息空間啦。咁我覺得可以繼續順利贏馬啊！好啊，哇！你講到穩贏添，咁梗係要拖啦。呢隻咧其實就未甩過3甲嘅，咁就跑咗6次就3冠3季嘅，兼且都抽咗個好頭啊！隻馬就真係不停進步。嗱，佢就唔係 PP 嚟嘅，佢 TPG 嚟嘅，由4班一路慢慢咁樣衝出嚟，好忠心準成嘅馬。咁佢咧就唔係3歲馬，佢4歲馬嚟㗎啦嚇，即係今屆4歲系列就冇佢份啦，因為佢比較遲出道。咁但係咧預計佢嚟緊呢個前途咧都會幾好。嗱，同埋呢啲馬咧，如果佢哋咧喺季尾一路咁搶攻咧。自購新馬嘅話咧，如果佢夠分咧，佢征服到2班咧，譬如佢今季征服到2班咧，馬主都會有100萬遞增獎金㗎嚇，呢個就複雜少少，咁得閒再同大家分享。咁啊4號馬狐狸拍檔都可以揀翻啦。咁最後就葉楚航今日咁旺，梗係要包翻啲明駿大道啦。嗱，明駿大道就後勁好強嘅馬嚟嘅，佢曾經試過咧最後800米做一個好快嘅時間嘅。咁今日咧就換下人啦，可能上次覺得周俊樂發揮一般，潘頓上馬路今次咁。以前咧，葉楚航同潘頓呢個組合就熱門就好穩陣㗎嘛，好多馬迷都覺得。近季咧其實合作咧就冇以前咁多嘅，咁但係潘頓上馬兼抽中嘅一檔都係要揀。不過咧嗱，你問我咧，佢嘅機會點解我唔會用壓一去形容咧？要諗翻樣嘢，佢2000米要縮翻落嚟1600，咁喺呢啲馬房要真係睇下佢點樣去調嗰隻馬，等佢個心態知道要落翻嚟跑翻1600呢啲嘅路程。希望佢早段慳位啦，但係就臨尾都要拉出去出。咁換句話講嗱，我哋揀咗4隻實力馬，但係4隻實力馬咧都要後追㗎。你問我呢場咩馬會放咧？英俊飛區咧，我估會等前少少走嘅，呢場就未必會有好快嘅補速嘅。好，3、4、5、6，咁啊如果互穿都 OK 啊，希望隻安都入到嚟啊嚇。安
都入到嚟就會好分啲，咁我哋另外包咗啲實力碼2345啊，唔好意思，2345係啦，咁啊交俾隨便綜合。係綜合提供2號火悟空、3號安都、4號活力拍檔、5號榮進大道啊！係啊，呢場我覺得都明朗嘅。如果有馬迷朋友咧中意玩孖寶咧下射咧，我覺得下一場可以留意4、5、6、3匹馬，標誌星河、競進輝煌、兵膽將軍係啦，同埋當然仲有11號喜慶寶啦、明星馬係啦，可以下射下場4、5、6、11呢啲馬咯。咁啊可能你譬如3隻射4隻都係120，或者4隻射4隻都係160蚊孖寶都幾好玩。呢場我覺得應該幾明朗嘅。咁睇下啲實力馬係咪真係可以交出好嘅表現啦？7分鐘開跑，唔該晒兩位。停多啲。唔該晒。4重彩嚇，同埋單色成環都有10幾條嘅，咁你話計埋啲 Q 位置 Q 咁，今日都有微利啦，雖然喺爆冷價，咁都嚇好犀利啊！讚下兩位靚女拍檔。咁但係尾場咧嗱都要落足壓力，落足心機啊！因為呢場馬咧好睇嘅，2班馬跑千葉，咁啊有啲明星馬上陣啊嚇。11號馬喜慶寶，有啲馬迷咧就已經講話，哇！呢隻馬係咪未來啲馬王級嘅分子咧？點解咧？呢匹馬就3出3捷，咁就贏馬嘅姿態咧，亦都好好。跑咗3場，佢就係自有新馬天標輸贏嘅，已經上到2班啦。嗱，如果今日贏到咧，馬只會有100萬嘅遞增獎金馬。咁啊，登膽將軍同天星亦都係嘅。咁喜慶寶就係一隻未輸過嘅馬啦。有馬迷頭先就問我，點解今次會換咗人嘅？其實好簡單嘅啫，何澤堯做唔到呢個榜，因為而家天神都比較長，咁所以就換咗個香港騎師班德禮上去。咁啊，呂健威今日都有手惡馬喺度啦。可能佢成績咧就冇賽前預期咁好，呂健威今日馬房打，咁但係就喜慶寶成為熱門都好合理嘅。咁啊，隻明星馬我揀咗先啦。咁另外有啲星喺度喎，睇下兩位有咩選擇啊？好，咁咧我講先啦，咁就係6號登膽將軍啦。咁咧呢隻登膽將軍其實3班贏得好亂常，交得好準，咁同埋上分咧上得好快嘅喎。上次 Win 咧對住晒啦運高8斗，咁雖然未到好強嘅對手啦，但係講緊咧全港贏1加佢10分啊，咁其實睇得出都有實力嘅。今次咧就換莫雷拉騎啦，仲要香港116磅咧，我覺得係值得一買嘅，同埋有獎金呢樣嘢。係啊，有100萬遞增獎金啊！咁咧登膽將軍咧，其實就支持健康出現啲問題啦，休息咗半年。咁啊，上次咧9-1讀出咧都有個第3，咁又係啦，同一樣嘅道理。點解呢匹通常潘頓會話跑嘅？點解潘頓唔繼續跑咧？阿 Sir 即係潘頓做唔到呢個榜啦，係啦。咁咧黎超星，喂覺得有隻明星馬正倉寶嚟㗎嘛，就專登聯絡阿方家柏問佢可唔可以借莫雷拉出嚟，咁啊兩個就一拍即合啦。仲要咧，佢除咗借莫雷拉之外咧，咁莫雷拉咧仲好有心機，朝早除咗操自己馬房啲馬，過當咧幫佢快跳咗一課啊！咁啊登膽將軍得要揀嘅馬咧，但雷神今日嘅表現咧就失望少少，係頭場1跳啫，跟住都冇分落袋嘅。咁睇下登膽將軍喺度面對另外啲明星馬，會唔會可以都入翻1席啦？好，跟住交俾飛雲。係咁，除咗11號之外啦，咁我都會想揀4號標誌星河嘅，係啦，咁因為咧佢其實同程啦，佢都有贏過2次冠軍啦，咁其他成績都有1次亞軍、1次季軍，咁我都覺得係唔錯嘅成績。係啊，其實佢都好準㗎，同埋講緊佢上一次係贏緊登膽將軍咁啊都可以繼續揀翻啦。標誌星河又係另一隻明星馬嚟嘅。咁第4選又包翻上次又係贏過標誌星河嘅馬啦，就係競進輝煌啦。嗱呢匹馬咧，佢贏馬嗰鋪咧我冇揀，咁佢前一鋪咧都提鐵，咁但係咧結果甩咗提鐵，下一鋪咧都贏到，可能個提鐵就係即係解鞍嘅時候先甩啦。咁同埋咧呢隻馬咧，其實而家個評分都唔係真係好高嘅，都係92分。咁我覺得佢長期喺2班咁勇嘅馬兒都可以繼續孭個輕磅。今次孭比上次仲要輕4磅，125磅嘅，係可以繼續揀嘅。嗱有人問我幸運有你咧係一隻國際1級賽都跑過第2盤嘅馬嚟嘅，級數梗係高啦。但呢隻馬唔係咁易跑，嗱去到尾場咧2個女騎師嗰匹馬咧，我覺得都唔係咁容易發揮，所以就冇揀。另外咧有樣嘢即係賽前咧，我諗大家都估唔到，我都估唔到。廖康寧、方嘉柏、沈集成希斯，今日結果打成4個窿窿，0比0比0比0，咁啊都真係估唔到。咁翠紅當然係實力馬啦，但畢竟6隻馬個分咧衝到嚟呢度，廖康寧今日真係比較慘，咁所以4選咧我哋就冇揀到嘅。嗱，另外有啲馬咧我都知道可能幕後
再稍後可能暑假都會退役㗎啦。呢場有隻一級賽嘅盟主嘅7號馬維港智能咧，之前咧試過贏到一級賽，亦都試過遠征去到日本咧跑過第3，好高級數嘅馬嚟嘅，但係近來咧就真係跑唔翻。另外呢有隻轉倉馬啦，12號馬威利今次就轉咗俾貴福特啊，咁睇下佢搞唔搞得掂啦。呢場我哋都有啲信心嘅，咁啊頭先做咗4重彩，希望可以再下一程。好，咁啊交俾小編去綜合一下啦。我哋呢場就係圍繞住啲中間 number 4、5、6、11嘅。係綜合提供4號標誌星河、5號嘅進輝王、6號燈膽將軍同埋11號喜慶島。係啦，呢場真係落足眼力啊嚇！咁又睇下喜慶島究竟可唔可以再下一程完成佢嘅4連捷美夢，兼為馬主帶來100萬嘅特別獎金啦嚇！好，咁啊知道另外咧你哋都有啲 fans 啦，咁今日咧可以把握埋我哋尾場嘅時間咧，同你哋兩位咧合照喎嚇！好，咁大家都幫我俾啲掌聲，係啊，今日嘅兩位嘉賓主持啊，唔該晒！要多謝嚟到支持我哋嘅大家，係啊。咁啊，不久嘅將來同大家再見面啦嚇！另外咧，跑完馬之後咧，今晚咧亦都會有啲英超嘅賽事啊，都進入白熱化階段啦。咁希望咧，大家今晚啲波咧都繼續贏多啲。好，同埋仲有母親節快樂啊！祝大家 OK。